晨你好，有咩幫你啊？係咪今日預約咗抽卵手術呢？好啊，咁我而家幫你登記。OK，咁可以麻煩過嚟呢？呢度量一量個血壓先。好，咁你過嚟呢邊放埋重，我哋就去換衫啦。陳小姐過嚟呢邊啦，我哋入去換衫，準備做手術，跟我入嚟啊！嗱，呢度有帽啦，有襪仔陣間着，咁咧有件手術袍啦，我呢邊要除晒嘅，咁咧我哋咧就跟翻啦，咁樣着後邊綁繩，之後咧着翻件神褸，另外咧換翻拖鞋，咁咧做完之後咧換好衫啦，啲嘢咧鎖翻喺呢個 locker 入邊。跟住咧攞翻鎖匙，跟住撳呢個 call bell，咁我哋咧會喺手術室嗰邊咧有同事接你噶啦。好 ，Hello 陳小姐，可以跟我過嚟啊。好啊，你坐喺張梳化度等一等，咁咧陣間麻醉醫生咧會見你嘅。咁咧呢個有個監測麻醉嘅資料，陣間咧你可以慢慢睇。陳小姐，我哋而家手指咧夾個儀器，陣間麻醉醫生咧會同你打個針口，咁咧會俾啲麻醉藥你嘅。咁咧跟住咧，我哋咧手度咧都會駁一個嘅血壓計，量血壓嘅，5分鐘量一次。咁咧腳仔咧放上嚟，舒唔舒服啊？呢個位置。咁我哋轉頭咧就會開始做手術噶啦，唔使緊張，瞓醒咧就做好噶啦。有打第9。手術做好啦。咁咧，而家手指嗰度咧帶住個儀器監測住咧你嘅血氧啦，同埋心跳。另外都會一路幫你量住血壓，睇住你嘅生命表徵，唔使擔心嘅。如果有咩問題，有咩唔舒服，可以撳呢個鐘嗌我哋會即刻入嚟幫你嘅。大概2個鐘頭到咧就可以飲水食嘢噶啦。咁咧做完手術4個鐘頭就可以走得噶啦。有咩事就揾我哋啦。陳小姐你好啊，換完衫啦係咪啊？可以過嚟呢邊坐低量一量血壓，我哋解釋埋啲收費俾你聽啊。呢個係今日做手術嘅收費表，咁你頭先都講咗1次個收費㗎啦，咁可以過嚟呢邊交埋費用就 OK 啦。交完費用就今日好返去休息啦，拜拜。如果有任何嘅唔舒服，歡迎同我哋中心嘅職員或者醫生聯絡。